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歡迎收聽今日嘅故事。今日嘅主角叫做乖乖，佢係一個怕醜嘅女孩子嚟嘅，但係佢有一個好好嘅朋友，叫做烏烏皮，幫助咗佢克服咗好多困難啊！不如我哋一齊嚟聽下個故事，睇下烏烏皮點樣幫助乖乖啦！打招呼的勇氣，乖乖與烏烏皮的魔法遊戲，作者123老師。呢個小朋友就係乖乖啦。乖乖同好多小朋友你哋都一樣喎，去啲新嘅地方或者見到一啲唔識嘅人嗰陣，都會覺得好驚、好怕醜㗎。媽話呢種感覺就係因為個心入面住咗一隻蹦蹦怪，當你好緊張嗰陣時，蹦蹦怪就會出嚟，係咁蹦蹦蹦蹦喺你個心入面敲佢個鼓，蹦蹦蹦，搞到你個心跳得好快，好驚好驚啊！不過唔使驚，乖乖有個好朋友，佢嗰張烏烏皮，每次當佢個心蹦蹦蹦蹦蹦咁樣跳得好快，蹦蹦怪出現嘅時候，只要將塊面擺落去張烏烏皮度，用個鼻咁樣聞一啖氣，住烏烏皮嗰陣香香嘅味道，就好似一個冷靜嘅魔法，令乖乖個心慢慢咁樣平靜落嚟，冇咁驚啦。某一個星期日，今日媽媽帶乖乖去飲茶。你哋估下，今日乖乖去酒樓飲茶，會唔會覺得好驚呢？係 Kelvin 姨丈行緊過嚟啊！乖個心突然間蹦蹦蹦蹦跳得好快，原來又係蹦蹦怪出現啦！乖乖咁驚，梗係即刻匿去媽咪後面，掹實媽咪匿埋啦。蹦怪打得好大力，好大力，乖乖好驚好驚，所以佢好想收埋自己，咩都唔想講，唔想俾人見到佢啊。終於去完酒樓飲茶，返到屋企啦。返到屋企，乖乖即刻搵返佢個好朋友烏烏皮，又攬實烏烏皮，用力咁聞一聞嗰陣烏烏皮嘅香味。我發現原來乖乖每次攬實烏烏皮，聞一聞佢陣味，可以令到佢個心情變得冷靜，冇咁驚，同埋更加勇敢啊！於是媽媽諗到個好方法啊！佢同乖乖講：而你驚嘅時候，不如我哋請烏烏皮幫手，等你可以攬下佢，聞下佢嘅香味，然之後佢就會分一啲向人打招呼嘅勇氣俾你噶啦。下次當你見到 Kelvin 姨丈或者其他人好驚嗰陣，我哋就請烏烏皮幫忙，好冇啊？乖聽到之後都點一點頭，都喺度諗，可能烏烏皮真係幫到我噶喎。單止有烏烏皮幫乖乖學同人打招呼，媽媽仲諗咗一個角色扮演遊戲啊！向乖乖介紹個遊戲。乖乖，我哋嚟玩角色扮演遊戲啊！即係有一個人拎住張相，扮相入面嗰個人；一個冇拎相嗰個人就扮係乖乖，試下同嗰個人打招呼喎。媽媽首先示範點樣玩，係拎起 Kelvin 姨丈張相，我變咗做姨丈咁嘅樣啊！佢仲扮姨丈把聲講：Hello， 乖乖。乖第一次聽到媽媽扮 Kelvin 姨丈，知點算好啊！所以佢即刻學媽媽教佢嘅方法，即刻攬住張烏烏皮，將塊面挨落個烏烏皮度，用個鼻用力咁聞下烏烏皮嘅香味。聞完烏烏皮，原來真係冇咁緊張，冇咁驚噶。雖然佢今次冇即刻打招呼，但係媽媽都冇怪佢喎。輪到乖乖扮其他陌生人啊！乖乖隨便拎咗一張陌生姐姐嘅相，今次輪到乖乖扮係相入面嘅姐姐啊，而媽媽就扮係乖乖攬住乖乖張烏烏皮，乖扮姐姐嘅語氣講：你好乖乖，而媽媽就扮乖乖好開心㗎嘛，姐姐你好，佢哋兩個都笑咗出嚟啊，好搞笑啊！玩呢個遊戲嗰陣時，媽媽會用唔同嘅相擺喺面前面，好似戴面具咁。有陣時用爸爸嘅聲，有陣時用 BB 嘅聲，好多有趣嘅聲同乖乖講嘢，好神奇，好開心，好好玩啊！做好多次之後，乖乖識得拎住烏烏皮，
對住 Kelvin 姨丈揮揮手，有時會同老爺爺講早晨，媽媽都會用好有趣嘅聲回應乖乖，真係好開心啊！乖乖越嚟越叻啦，對好多唔同嘅人都識得打招呼。乖乖仲發現咗啊，當佢好開心咁揮揮手，佢拎住嘅窩窩被就會跟住搖啊搖，窩窩被上面嘅狗仔圖案搖啊搖，好似好快樂咁樣跳緊舞咁，同乖乖講加油啊！終於又嚟到星期日啦，媽媽又帶乖乖去酒樓飲茶。有你哋估下，乖乖見到 Kelvin 姨丈，佢又會唔會覺得好驚呢？乖乖又見到 Kelvin 姨丈啦，蹦蹦怪呢個時候又出嚟啦，又喺度蹦蹦蹦蹦蹦打鼓，打到乖乖心卜卜卜卜咁跳啊，好驚啊！媽媽好快就感受到乖乖佢好緊張嘅心情，媽媽喺後面攬住乖乖，好溫柔咁喺乖乖耳仔側邊安慰乖乖。乖乖，媽媽喺度陪住你㗎，你記唔記得我哋有個好朋友窩窩被可以幫助你㗎？乖鼓起勇氣，吸咗一啖氣，然之後佢用一隻手輕輕咁搖啊搖窩窩被，向姨丈打招呼。Kelvin 姨丈見到即刻好開心啊，露出一個又驚喜又開心又溫暖嘅笑容，隻眼都好似星星咁亮晶晶，睇嚟佢真係好開心啊！之後姨丈都對乖乖輕輕咁用雙手揮揮手，同乖乖打招呼。媽媽見到都忍唔住，好溫柔咁讚乖乖。乖乖，你做到啦！令窩窩被嘅魔法得咗啦！媽媽見到你好叻啊！自從上次成功咗之後，乖乖佢越嚟越叻啦。佢而家唔止識得同 Kelvin 姨丈打招呼，佢而家喺公園見到散緊步嘅婆婆，或者喺樓下見到伯伯，初初都會覺得有啲驚嘅，但佢都會記得要做一件事，幫自己冷靜落嚟，就係抱一抱，聞一聞佢張窩窩被，然後佢就有勇氣輕輕咁舉起隻手仔，搖一搖同人哋打招呼。有陣時佢仲可以用嘴巴同佢哋講早晨。乖乖都覺得自己啲勇氣越嚟越多，越嚟越多。原來你同人打招呼其實都唔係咁難啫。窩窩被真係乖乖嘅好朋友啊，俾咗好多勇氣佢，令到佢學識同人打招呼。因為乖都越嚟越進步，佢慢慢發現，就算自己冇攬住窩窩被，但佢都可以同人揮揮手打招呼啦。就係佢唔需要窩窩被，都可以自己同人打招呼。乖乖係咪好叻呢？原來其實我哋會驚都好正常噶喎，因為我哋每個人個心入面都有隻笨笨乖。但係乖乖佢好犀利啊，佢揾到一個方法，當佢好驚嗰陣時，深呼吸，聞一聞個窩窩被，原來就可以冷靜落嚟，然之後就可以做到平時做唔到嘅嘢，例如同人打招呼。乖加油啊！老師同媽媽知道你一定做到㗎。如果你都想要一個屬於你自己嘅故事，歡迎叫爸爸媽媽與123老師聯絡。